Hello，呢度係大麻最有小靚狗同 OK，尋晚冇嚟，今日中午同大家補翻，陪大家食飯。好，起手一砍5萬下，牌仲可以。打埋最後一隻翻牌先。中午食咩餸啊？發嚟睇下得啩？號碼對5同打隻8索，而家嗌牌叫。未出過唔係翻頭牌。OK， 嗌到啦，而家叫啦。OK， 摸到9萬字麼？5隻馬嘅。第二鋪。你求其衝字，隻二數都唔係咁好，摸對北風。慢慢摸翻你後邊幾隻男嘅要叫糊應該都好快嘅。仲咁考慮過嗰碰喎碰，好多短嘅呢個係真係二手或者4，就我沒碰過。 A 碰，咁而家嗌牌叫。碰他。A 碰，咁啊，我選咗單調兒童嘅。啊，咁啊，咁打7、9萬咯。神啊！呢家冇榮耀啊！東啊！唉，咁好彩都打咗9萬啫。好，打埋隻東啦。咁而家叫4飛。乜你哋全部飲緊咩事？蜜雪冰城。而家你拍過。哇！絕張3萬，5隻馬嘅都係。第3鋪。哦，一摸摸砍5索先。哇！2隻牌摸咗2砍，認死。哇！仲咁早有得過4索，係咪真㗎？咁而家嗌牌叫。真係冇諗住避喎，掟到啲。哇！卡窿8萬，咁打4筒啦，我拖7筒。啱過5索型啊，執返隻4索先。好低㗎。OK， 自摸5隻馬。最後一鋪，起手又砍4萬。我自己分手嘅。反正都係佢啦，唔好打片。唉，好摸對1索，咁就3、6、9，開下隻9啦。哦，哇！而家有2砍在手，好型啊！超級多槓。好，摸對6同而家拖牌。
A 碰即刻掉鬼係咪真㗎？咁呢一 round 你哋小心咯。好，你哋好彩，9隻馬㗎，點樣跌鋪運啊？中午食多啲。